現代人呢，長期對電腦手機加上壓力大，10個人呢，有9個呢都有肩頸痛腰痛問題。今日呢，我哋就同大家從中醫角度分析點解都市人特別易出現痛症。中醫講唔通則痛，都市人痛症多數同氣滯血瘀有關。都市痛症嘅成因不外乎以下落嚟講嘅呢3點。第一，久坐雙臂，每日坐8小時以上，會令肌肉氣血運行唔暢順，腰背會變得僵硬，好似鐵板咁樣。第二係寒邪入侵，長時間喺冷氣房，加上都市人少運動嘅習慣，寒氣就會好容易積聚喺肩頸位置，就好似冰封經絡咁樣啦。第三就係肝鬱氣滯，都市人壓力大到爆煲，咁壓力大就會導致肝經不暢就會成日頭痛太陽穴脹痛嘅呢啲情況。好多時痛症初期患者都會選擇忍下痛，以為過一排就會好返，忍下就錯過咗最佳治療時間。因為如果痛症反覆發作超過3個月，好可能已經形成筋結，即係肌肉纖維化，好可能會惡化成更麻煩嘅長期痛症。